喺香港咧做 brand 咧係好難嘅，咁但係揾到自己風格咧就更加難。我個嘉穎啦，咁我今年就有21歲，咁森林術咧就大約開咗1年啦。經營一個品牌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，咁但係身邊一路都有好多嘅朋友同埋森林術嘅伙伴支持啦，咁所以令到呢件事可以更加順利咁做落去嘅。咁首先咧，你攞最支煮花就係棉花啦。咁棉花係比較叫做實啲嘅嘢嘅，因為佢嘅形象好鮮明啦。咁我就要揀啲虛嘅，即係可能佢係飄出嚟嘅嘢啦。咁揀咗一支嘅飄出嚟花之後咧，就將佢拍埋喺棉花即係嘅煮花嘅附近啦。咁可能係擺右邊或者左邊，就隨你中意啦。我哋整嘅時候咧，盡量就係可以整到旋轉花腳啦，即係話你可以順時針咁樣擺落去咧，咁佢就會有一個好似弧形嘅位出咗嚟啦。點解你會有呢一個念頭咧，開呢間網上花店嘅？其實一開始咧就係因為我有一個台灣朋友咧，就佢嚟香港求婚。咁嗰陣時咧就係情人節啦，就因為情人節嘅花一早就訂晒嘅，咁所以佢就私底下再揾我幫佢整。咁我就覺得如果淨係出個花俾人，好似冇 packing 又冇 brand 咧，就比較單調，同埋都唔靚件事。咁所以後尾就整咗個 brand 出嚟啦。咁等每個以後可以出嘅花咧，都可以有啲靚嘅 packing 啊，有心意卡咁樣，有個 brand 咁樣。你屋企人支唔支持你呢個決定？其實一開始就唔係好支持嘅，因為覺得都係想畢咗業就會想你揾份工啦。咁但係後尾做落就覺得啊，既然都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嘅嘢，其實都係好事嘅。我媽咪本身就佢就唔係真係好中意花嘅，咁但係佢都幾中意啲 colourful 嘅，咁所以有陣時可能鋪頭影完啲 display 啦嗰啲，我都會送俾佢，或者母親節嗰啲咧，咁我都會專登整個佢啱佢心水嘅花俾佢嘅。哇！送俾佢之後，佢勁超級感動。佢頭幾次收就會感動，而家咧就已經有啲麻木咗，就要養個花。除咗花之外咧，嚟緊母親節咧，仲會整唔同嘅，仲同一間本地嘅自製香水品牌 Crossover 會整一個花盒，可唔可以講下大概嘅嚟？嗰個咧其實就因為係我細個婆婆嘅時候就有啲香膏啦，咁於是咧就揾咗間都係手作香水品牌合作，咁所以我哋兩個就傾咗，專登為母親節調香調咗一種叫 Breathe 嘅香水啦，就係呼吸咁解嘅，咁就係講緊話媽媽送俾我嘅第一份禮物就係呼吸啦，咁都想母親節嘅時候咧送翻呢份咁有意義嘅禮物俾佢。咁另外我哋就做咗一個乾花盒啦，就係擺支香水嘅。咁除咗擺支香水之外呢，個乾花本身都係一個幾好嘅裝飾物，可以擺喺台頭或者公司即係媽媽公司嘅台頭啦。咁就係會提醒住你對媽媽嘅愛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完成咗啦。好多謝 Iris 啦，我終於諗到送啲乜嘢禮物俾我媽咪啦，我媽咪終於唔會發脾氣啦，多謝晒。